首先我覺得佢唔講嘢咧係會有啲原因嘅，有可能佢會驚佢自己講多錯多，令到事情變得更加差。可以鼓勵佢，就算講咗都好，都未必係會收到一啲懲罰或者係俾你鬧嘅一啲回應。因為好多時我發覺大部分嘅男仔咧都係因為驚俾另一半鬧，所以就會一開頭寧願唔好講多錯多，乜都唔講，就可以最大化咁樣去避免所有拗撬發生。但其實呢樣嘢反而係會令到成件事更加惡化。然後除咗不斷去輸出自己對嗰個人嘅意見同睇法，我覺得可以多啲聆聽先嘅。雖然佢而家唔表達嘅方式都係唔好嘅，但係首當其衝就係要同佢講，就算你真係講咗一啲嘢都好，我唔會第一時間去話你，我會想知道點解你係會有呢個出發點會咁樣講呢？係有啲乜嘢原因令到你有呢啲感受，有呢啲情緒呢？咁我又係咪真係一聽完你嘅回應我就會即刻鬧你呢？有冇曾經發生過呢啲情況呢？咁如果係有，我可唔可以改善呢？有好多可以去諗嘅方向嘅。如果真係要有一個和諧嘅溝通，其實呢個都係相處之道嚟嘅。我覺得係需要好好去磨合消化嘅。